頗大。QK 育嬰室主持譚玉英、何基佑，當然黃君賢。來發現嚟緊呢個鐘數咧，我哋講關於食啦，因為咧喺我身邊咧就請咗一位咧就老朋友啊，Bowie，你好，大家好，歡迎晒，大家好。嗱，咁啊，所謂嘅老朋友老到咩咧？我就一開始咧就係話咁認識呢一個廚師咧就好耐噶啦，咁阿 K 就話啦，就估翻即係嗰啲即係飲食節目啦，但係全部都係錯嘅。話說咧係兒童節目嘅年代識噶啦，冇錯啦，係啦，兒童節目都拍過2-3個添啊，係轉過幾次名，轉過幾個名都係做啊。咁當時咧又係喺兒童節目裏邊咧，咁你就係做啲好簡單嘅，因為我哋咧唔可以有刀噶嘛，我哋嘅所謂刀咧都係膠刀嚟嘅，係咁所以呢啲嘢食咧就全部都係簡單單，嚟到小朋友都可以掌握得到。係啊，你咪話我有一次真係曾經試過喺街咧有個小朋友咧就唔係大人嚟噶啦，佢同我講，佢話咧其實因為細個咧，因為我都試過做主持呢啲咁嘅節目噶嘛，佢話我就係因為咧睇你做呢個節目咧，我而家大個咧，我去咗學廚啊咁樣，係啊，係個女仔嚟嘅，係啊，好勁喎，係啊，都係女仔嚟嘅。咁原來咧有陣時喺小朋友心目中咧，某啲事情發生咧，對佢咧可能有好大嘅，你啟發咗好多小朋友嘅。冇錯冇錯，呢個煮嘢食咧，其實係可以即係令到引咗佢嘅興趣咧，第日將來咧有呢方面發展。其實我本人都係咁樣。啊，係啊，你係點樣嘅咧？你係點樣？細個嘅時候咧係因為本身唔係好中意讀書，咁咧坐喺度讀書嘅時候咧，個腦咧就會天馬行空，望住啲嘢咧就跳嚟跳去，咁咧就睇到份報紙。就見到一個食譜，咁啊自己嘗試下整，整完出嚟成功，咁就有咗呢一方面嘅興趣。係咩嚟嘅？你嗰時整嘅第一樣嘢？甜品，類似啫喱咁嘅物體啦。咁我整完出嚟咧，同佢報紙嗰個樣咧係唔同㗎。咁咧就原本佢係一個粉綠色，唔係粉，即係好似蜜瓜味咁嘅布甸。我整完出嚟咧，佢係會分層嘅。半層咧就透明，仲勁過佢。冇錯，漸變色，仲全部人都讚，哇，好特別，好好味。請問貴庚咧？當年小學6年班，5-6年班啦，我估係啦，冇錯啦。就係一個咁簡單嘅一個嘅甜品，即係你就令到你成個人生就即有自信。係啊，冇錯啊，係啊，因為咧屋企啲細路咧讀書好叻啊，咁但係我就被比下去噶嘛，咁啊冇嘢令到我自己有一個滿足感同埋一個成功感。哇，整嘢食原來得噶，咁就有呢個興趣慢慢鑽研，就望住啲嘢食咧，中意左溝右溝，撩嚟撩去，咁啊原來啲人又覺得幾好味喎，咁就開始慢慢發展啦。溝嚟溝去，你就一定好味嘅。係咯，咁即係話你對於食物咧有認識喎。都有啲創意同埋係有啲 sense 啩。即係你都係中意食啦，你我中意，所以你先至會諗嗰啲嘅味道。你未食可能已經幻想到大概會係點。係啊！我望住以前望住罐鹹牛肉，咁我覺得咁樣咧加啲蛋，唔知加啲咩咧，應該 OK 好味，咁啊整出嚟咯，又試咯。OK 噶，真係中意噶，成功再嘗試啊！係啊，跟住我就未畢業咧，即係啱啱開始識少少嘢，就接隔離屋嗰啲生日會啊，咁勁啊！做都會10幾歲，冇錯，14-15歲係。就拍住個阿媽，跟住就開始接隔離屋啲生日會噶啦，17-18歲做到會噶啦，咁啊都係搶仔吉個菠蘿啫，係咪？佢唔會啦，唔係㗎，都有10個8個餸㗎，再加個甜品㗎，勁喎！嗰時係興食啲乜嘢嘅咧？生日會如果唔係即係菠蘿腸嘅話，有三文治啊、金沙骨啊嗰啲都有㗎，係金沙骨，係啊，到依家都係嘅，依家都係咁，都係啊！我仲曾經顛到咧。學咗整壽司自己捲，捲完咧我就喺街邊賣壽司，係咪好誇張？即係想當年，即係未有呢個常識，厲害！捲完呢個飯卷就切咗一嚿嚿，就攞去美孚橋底就賣。就5蚊3件，即係當美孚上荔灣5蚊3件都貴喎，係有人買㗎，係啦，都 OK 嘅，有生意㗎，幾好，係啊，係咪諗都諗唔到？係咯，係啊，差唔到。人生嗰個轉捩點係幾時咧？但係你之前嗰啲都係即係半玩下啦嚇，咁啊賺翻少少使費啊咁樣啦。
你幾時有一個突破，就真係投身咗呢個行業咧？哦，咁就都十幾年後都十幾年後，唔係一路 keep 住都有 part time 去做。即係煮嘢食，外賣接下或者接下啲單啊，又曾經顛到咧喺屋企咧就煲咗幾煲糖水，就落去人哋啲信箱咧就攝紙，賣湯圓，賣湯圓，咁啊每日咧攝極都係2煲啫，係有芝麻糊，有紅豆沙，即係再加湯圓咁啊 OK 咯，咁我攝極喺屋企睇住電視，收到電話就送落去樓上樓下咁樣咯。我第一次聽喎，係啊，不過嗰陣時咧你應該係屋邨啦，係咪啊？嗰啲嘅運作係咁，我記得我外父嗰時都係咧就做串燒。咁啊，即係又係喺屋村樓下，唔係攝紙仔，佢就冇嘅，佢自己喺屋村樓下就做串燒，即係嗰時係有個咁樣嘅體系喺度嘅，呢啲當然唔得啦。即係嗰時個謀生技能好強嘅，係啦，真係覺得唔好嘥，橫掂都喺屋企坐喺度啫嘛，咁啊攝極2煲啊，賣唔晒咪自己食咯，嗰2煲糖水，咁係咪啊？咁但係有生意嘅都都有嘅，係咯，就係因為你每創新一步，你又有生意，係啦，冇錯啦，你更行前一步。係啦，跟住我哋細個就係我想學嗰樣嘢，咁啊去嗰度返兼職咯，麵包鋪，糖水鋪，唔同嘅鋪頭咁啊。你肯做，人哋就教你，咁你跟住又學咗啲技能啦，咁啊全部啲技能都係咁樣學翻嚟，都係咁樣學翻嚟嘅，係啦，即係你都係有計仔，紅褲仔咁樣即係出身，都係嘅，所以唔係正式學，但係就真係實踐落去啲鋪頭度返工。跟住賺錢，係跟住就可以又學咗一新技能，跟住又再將佢發展。咁會成日俾人鬧咯。如果紅褲仔會唔會好惡㗎？又唔會嘅。你肯學佢第一個話唔會啊，個個都話會啊。你俾師傅鬧到傻咁樣，係咯。你嘅態度正確，你人哋教你嘛，袋錢落你袋喎，你有人工收，人哋又教你嘢，你俾錢都係咁樣學嘢啫。可能佢又冇將自己擺到好高，咁你咪冇咁覺咯。可能冇得大出錯啦。係啊，唔會嘅，你跟住人哋叫做乜？係。跟住做你乖咁，其實都 OK 嘅喎。即係拿手，你係整咩嘅咧？拿手啊！你啱啱講完咧，就係啫喱同芝麻糖水，後期就唔係啦，後期就係。咁你而家係你，但係你係西式啲。係蛋糕甜品係咯，同埋 3D 蛋糕咯。3D 蛋糕近年㗎啦，早10零。咁你都係即係好前瞻性喎，你。係啊，真係㗎。同埋我係望到一嚿嘢，即係你我可能而家蛋糕要整支咪，咁我就自己天馬行空諗，我點樣可以用一啲食物令到佢變咗呢條咪咧，而又可以即係食嘅又切到落去嘅又係蛋糕材料咧，咁我就自己咁樣諗完我就整咯，即係我所有嘢其實都係咁。而家睇下啲相，係咪像真度都好高？好高嘅，其實我而家攞啲相嚟睇下。係啊，賣㗎嘛。咪係咯，係啦，好開心喎。呢啲蛋糕係咪好難整啊？難整㗎，買得貴係啱㗎，因為真係要用好多時間㗎。係，因為 handmade 一個嘛，係倒冇嘛。你整一個嚟，舉個例，如果你望到呢支咪，要預計要整幾耐啦？佢唔係好大個啦。一樣嘅 size 嘅。係啦，都要起碼一日。都要一日嘅，因為你好多嘢你係真係手工啊，係，因為佢好多好細微嘅位，即係佢唔係就咁一般卡拉 OK 咪，佢中間有啲即係網啊咁樣。咁同埋我曾經試過有一個客人咧，佢係整咗俾隻狗個樣，佢整隻狗，咁啊整完真係成隻狗個樣出咗嚟，佢翻到去咧就係淨係唔係佢唔想切，係咯。係咯，淨影相，影完晒相，開心完之後咧就唔俾人切，成個放翻雪櫃。佢話可以擺幾耐，佢就想擺幾耐，睇人可以擺幾耐，象真到一定好勁。總之咁唔使撳足料啦。係啊，唔係，但係整完之後嗰個滿足感係好開心嘅，即係自己都會好滿足嘅。咁我又贊成啊，尤其是係整蛋糕啊，即係咧你整完之後嗰個滿足感真係好大嘅。如果人哋讚完你話好食咧，哇嚇更加。同埋呢樣嘢係好開心嘅，因為全部人係食蛋糕嗰個。係最滿足嘅，聚埋一齊啦，咁同埋係分享一個開心嘅感覺嘛。食甜品本身係開心，係因為甜品咧係分享嘅，冇人會食晒成個噶嘛。咁所以咧，我覺得甜品係相當。